早晨啊！哇，好暗瘡。今日係第二日，佢哋已經走咗啦。佢哋落咗去食早餐，我而家就到我落去啦。因為我諗住瞓多陣，唔使食咁多啦早餐。所以而家就落去會合佢哋。啊，救命啊！真要死啦！1.5米高啦！哇！我哋已經盛裝待發，離開呢間溫泉酒店啦。去邊啊？我哋已經搗亂咗呢間溫泉酒店。去邊啊？而家去西門町。係，我哋要入住第二間 Airbnb 啦。會，我哋就影喺呢個浴缸啊！我 check in 嗰陣時已經影咗啦。影多最後一次啦！啱先咧，我諗住放水啦。喂，唔好踩啦，陣間有印啊，下印你賠啊！啱啱我諗住放水咧，浸腳啦，但係咧點知有隻嘢咯，然之後我冇浸到咯，最尾望到媽咪，好似蜜蜂咁樣。哦，尋日見到喺個角落度啦，嚇真係死咗㗎啦，未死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的士啊見，我哋而家就係西門町啦，哈哈。又係陡峭嘅山路。媽咪呢邊係溫泉博物館啊，但係其實冇咩，唔係圖書館嚟嘅呢度好似係。呢邊我哋冇時間行啊，嘻嘻。OK， 我哋入住咗啦，我哋嚟個 room tour again。哦，我哋而家，哇，我鏡頭有啲蒙。呢個就係入口啦，然之後呢個就係個廚房、客廳，個廳有個 sofa， 之後咧仲有個電視，然之後咧呢度就係嗰個睡房，第一個，第二個喺上面，但係就影唔到。陣間先，落到嚟啦，轉彎浴室，呢度有個好大嘅浴缸。淋浴間空間非常大，大過個廳。我最滿意就係浴室，哈哈。哦，睇先。呢個就係第二張床啦，空間就係咁樣。完。我哋而家去食麻辣火鍋、無腦鍋，喺呢個巷度行緊去。我哋住喺西門町，我哋住喺西門町附近，所以呢度行去西門町大概10分鐘就已經可以去到主街嗰個位。我哋而家就去無腦鍋，去完無腦鍋食完嘢咧，我哋就諗住行西門町啦，成日就係咁樣啦！哇！呢間係警察衫賣，警察衫喎，有啲咩賣啊？徽章嗰啲都喺晒度，燒死！個老字嚟㗎，呢度上去。好啦，已經入座啦，順利。佢哋咧乜撚嘢都未到咧，就咧成個弱智幼稚園人咁樣咧，兜撚住自己咧，都唔知做乜撚嘢。我最緊正常而家喺度。哦，到咗啦！兜皮。碌。阿哥知唔知啊？知啊。嗱，你知咩？呢個。好啦，其實豆皮同肯定係一樣嘢嚟嘅。好啦。喂，佢哋嚟到呢個西門町，喺度影相。有乜好影？有乜好影啫？有乜好影啫？中意影咪影啊！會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紅樓。廁所？唉，揾廁所，夠諗命。入翻呢個入口啊？唔係，裏邊會唔會有啊？可能裏邊有咧。
我哋而家夾公仔，我估係夾唔到啦呢啲，都夾個篋咁樣，唔知想點，都唔係嘢食嚟嘅。廢。唉，寧夏夜市到達。寧夏夜市。哇，好樣衰啊！我而家 shit。家樂福，因為呢個佢真係唔好食。而家入去買嘢，我哋行咗好耐。2 litre水，唔係呢度3 litre，仲有2支1 litre水，仲有勁多嘢。唔知點拎翻去，拎到嘅3條友，哈！我已經極度殘啦 ！Oh my god！ Tomorrow。喂，唔好鬧交，唔好鬧交！我哋今日第幾日？第3日啦，好似已經。我哋今日去9:10，而家搭 lift 落去。我哋包咗車，嗰架車咧就喺下面等緊我哋啦。唉，成個柒頭咁，裏邊兩個柒頭喺度咁樣，你想點？你睇啲人點樣望住你？柒頭咩啊？打你啊！戇鳩！誒，你好，我已到達。係咪真係廣州點使搭飛機啊？上咗車。安檢啊嘛，佢都要。即真係冇嘢。我哋到咗呢度10分啦。呢間邊間啊？諗住。一度放空放。放手。放手。放手啦！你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嗰間嘢喺邊啊？嗰間。有星啊！我都唔知我今日帶自拍棍嚟做乜撚嘢。好友好㗎，佢哋兩個互相問邊隻考嘅。啊，同佢講聲，我哋而家已經落緊去先，我哋已經行完呢個19份啦。呢度就係基隆夜市啦，好多人啊！呢度就係海洋廣場啦，哇！
嚟影張相，喺呢度，3、2、1，耶！我哋已經成功同媽咪同爹哋走失咗啦，得我哋兩個就而家。幾好啊！佢哋咧生煎包咯，完全唔理我哋要去廁所噶，生煎包玩晒。嚟影住個海，打卡。嘿嘿，好啦，而家就係等佢哋嚟啦。都擦下咁樣喺度。The next day. 今日已經係最後一日嘅成日時間喺台灣咯，然之後一個人都冇，因為佢哋全部都自己走晒啦。今日係我自由嘅日子，我自己一個，終於自己一個可以出去啦，耶！做咩都得，嘿嘿。好，去邊呢？今日我就諗住都係行下西門町，之後行下再上少少嘅嗰個唔知咩地方咁樣，即係總之鳩行咁樣啦。啱先我食咗個外賣嘅其實，但係咧就冇影到，好似係咯冇影到。先殘渣，然之後我要準備出去啦，哈哈！所以今日仲要翻去休息，嘻嘻。嗱，嗰個 Airbnb 咧就係咁樣，我細佬同我老豆住上邊啦，我同我媽喺下邊瞓覺。好，出去先，拜拜。Tomorrow for sure. 哎呀，後邊有啲唔怕㗎，哎呀！好啦，走啦，拜拜。而家已經係台灣之旅嘅最後一日啦，耶！有咩感想啊？台灣幾好啊！食咗好多嘢咯，好玩咩啫？你都冇嘢玩，玩啲咩啊？成程旅行你覺得食過最好食嘅一樣嘢係咩啊？黐線鹽酥雞。喂，啊呢個就係台灣之旅，咳到死下嘅人。做咩啊？冇啊，有咩感想咯？呢幾日台灣之旅。好受氣。好受氣啊！我勞氣啊，你受氣，有病啊！真係慰勞下我啦，仆街！你開雪櫃嘅踩到隻腳甩皮啊，成陣皮甩咗出嚟。佢喺雪櫃隔離踎咗喺度，我唔知道開門咧就會整到佢隻腳，一開咧好似咧做戲咁做咧，哇好痛啊！即係佢甩咗成層皮喎，咁我又唔係特登嘅，可以點啊？真係好勞氣啊！同成家人去真係好煩，冇下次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哦，齊晒行李，呢度仲有一個，走得。之後呢個女人話要去睇辣布布，唔知想點，黐撚線。